個馬灣1868嘅景點啦，佢啲建築物咧都會有啲插畫，即係喺個牆身嗰度會畫咗啲畫啦，我覺得係幾靚嘅。咁咧佢有個展館咧就擺放啲貓嘅裝飾啦，同埋啲掛畫咧，我就會覺得幾靚嘅，可以幫咗啲公公婆婆咧就影相啦，因為今日咧都有旅行團喺度，咁就佢哋喺度影相，佢哋叫到，咁我梗係幫手啦，冇乜所謂嘅，開心啊嘛。頭先間 cafe 嘅質素，我覺得係食得過，真係，即係我嗌嗰個炸薯薯都係比我預期中大份啦。咁佢係幾好食嘅。就個行程就完結啦。就有啲地方係去唔到，因為天氣嘅問題啦。而家有少少想落雨。今次嘅行程，即係嗰個馬灣嘅1868咧係 OK 嘅，都算靚嘅。反而我覺得最大驚喜咧就係食嗰個炸魚薯條，真係好大驚喜咯！即係你問我嘅話。咁就好啦，咁就去到呢度為止啦。